個梁俊賢光頭幫社會破壞者，呢個用廁所水嚟食驅麵，諗起都香甜。仆街唔夠味喎！屌嗱聲，呢啲咁啊，屌你個調味料啊！知咩料啊？唔夠味啊！唔夠味，應用。喂，仆街！喂，屌仆街你有冇？捧咁樣出嚟嘅？喂！哇！正仆街，我係唔好閪哇！我冇頭髮㗎，光頭啊，光頭哥啊，頭髮波啊！